好啦，講咗個網友話頭先咧食完飯咧，我幾街坊成日咧幫個咧你有冇説舊村嗰個糖水鋪咧就吹奏，於是我真係慕名幫襯下，點知咧即係我啲街坊話齋真係唔甜嘅。嗱，我覺得嚟講咧係唔係唔甜啊，係唔撚夠甜。咁 anyway 啦，我街坊都成日都話啦，哎呀唔甜好啊，唔使咁甜啊，咁我只能夠咁講啦，甜品唔甜，點叫甜品啊？雖然小菜未必係少啫，但不過甜品梗係要甜噶啦，甜品唔甜，學咩人叫甜品啊？仆街你班樣咁驚甜嘅，唔好食甜品啊！翻屋企食代餐啊，係咪咁講啊？你翻去食代糖啦，你老味咁好啦。咁我講正經嘢先，或者今集講乜嘢咧？就係講呢個咧紐西蘭呢個嗰啲大學啊。其實紐西蘭大學嚟講咧，成日不嬲都俾個中共咧嗰種撚樣咧，成日打壓佢嘅，成日俾壓力佢咧，就又唔俾我呢個孔子嘅嘅爭議嘅一啲作品啊，亦都係唔俾又唔俾講6·4啊，又唔俾講呢個反修例，又唔俾講19年嗰啲嘢啊，咁結果咧，依家近排咧，自從侵上台之後，所以話咧，侵果然就係唔同嘅。世界3大堡壘啊，一個就係侵。另外一個就係個內塔尼亞胡，另外一個唔撚記得咗，陣間就有機會再同大家講咁好啦。咁講呢樣嘢嚟講話咧，就用侵啊，撲你一街，睇一當選之後啊，即係台灣話齋當選啊，當選之後啊，當然啦，紐西蘭啊都跟住個步伐啊，可以強硬起嚟啦。我哋近排咧，佢紐西蘭大學咧就講呢個咧關於台灣嘅議題啦。咁你知㗎啦，佢支那嚟講咧，中共咧例牌又係反對㗎嘛，幾個咧，跟住紐西蘭咧。唔屌呢個咧中共啦，今次嚟講咧就話啦直接話紐西蘭就話啦紐西蘭嗰啲大學咧播呢個台灣議題咧係冇犯法冇犯呢個任何規矩嘅，冇抵觸任何規矩嘅，咁只能咁講啦。今次你紐西蘭終於都覺醒咗啦，算係都唔係覺醒啊，係正常嘅表現嘅。以往紐西蘭嗰啲大學咧就揭於呢個中共嘅壓力啊。孔子又唔俾講，6·4又唔俾講，仆街19年反修例又唔俾講。喂大佬啊，學校嚟講係有個自由，係俾人知道嗰啲就算唔係真相都好啊，係有機會俾大家討論下，就算真相又好，假嘢都好，係有機會俾大家討論下啊嘛。講真，你鬼佬大學唔係你嗰啲支那嗰啲學校啊嘛，唔係港共學校啊嘛，唔係話禁言就禁言噶嘛。今次唔係講笑啊，你紐西蘭咧終於似翻個人啦 ，keep 住去仆街打倒中共，香港獨立嗱，呢個我曾經搭單講嘅啫。好，打倒中共力抗極權屌老味啊！